行過去船尾，咁行翻過嚟，已經你睇下深色嗰啲就係落咗個位㗎啦。啱啱落咋？係啊，起碼有5尺係咪啊？唔止添啊，其實咁覺得好快啊！嗰隻船仔咧，但係佢點樣行得咁好？落咗起碼有嗰度有冇7尺？真係。咁咪就嚟開門咯。係咯。Open the door。梗唔係啦。芝麻開門。開始慢啦，好似。哇，起碼有10尺啊！有冇啊？毒我先得㗎。Sorry。有毒。Sorry。真係爛喎！係喎。買過對喎。唉，終於報銷啦，跌到去溶啊！但係仲要着埋呢幾日喎。咩買過對啊？買個對啦。 $2 $1。芝麻開門。黑芝麻、白芝麻。冇啊！開門，喂喂。Open the door！哇！呢一條就係神聖之門。尼羅河啊！誒又嚟啊！又嚟，抹毛巾又嚟。呢度閘都好厚，有3尺。另外一隔離嘅，嗰度有隻船標出嚟㗎啦。撒馬利啊，海度。哇！幾價錢？但係佢哋頭先好危險嘅喎人。真係啊！即係佢哋做生意攞條命嚟搏。我哋望住前邊啊，係咯。前進，前進，前進，咩？前進，前進，前進。前進，前進，前進進。流汗唔係，sorry，流淚啊！咁就夠。呢個船仔咧？隻船仔咧？右手邊。下去有多少米？下去有多少米？
哇！我哋過個大巴啦！基本上那个床跟那个。呢度走了。有綠色。